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歡迎到肥豬啊！嗱，我唔知大家咧有冇喺冇 WiFi 嗰陣時咧，唔知手機玩咩遊戲而感到苦惱咧？今日我要嚟推薦呢一款咧Google 小遊戲俾大家玩。咁首先我哋進入到 Google， 咁然後咧呢個係我 search 記錄嚟嘅，刪咗你個 WiFi， 一般係冇 WiFi 唔需要你去刪嘅。咁然後咧你咧再等佢一下先，等一等 ，OK 好。咁然後咧就撳入去，等陣先，唔好意思撳得太快啦。好。嗱咁樣咧，然後再切一切嗰啲嘢，又切去活動，切去通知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再 reload 一下俾佢。OK 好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喺呢度啦。你等陣先，我發現有少少問題喎。其實我啱啱咧，我係入到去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就會進入到呢個隻小恐龍嘅遊戲嘅一個網頁嗰度。但係頭咧，你就會見到佢可以跳起來㗎啦。咁我以前已經玩過一次㗎啦。嗱，呢個遊戲咧就要你躲避仙人掌嘅，咁如果咧你掂到仙人掌咧就會死㗎啦。咁呢個咧同埋係一定要喺冇互聯網嘅狀態下玩嘅。咁如果咧你哋咧外出嗰陣時咧覺得冇網絡咧去玩遊戲咧好無聊咧，你就可以玩呢個遊戲。順便咧我想嚟刷新一下咧我嘅最高分紀錄。我暫時唔講嘢，我全神貫注。哇！嗱，你會聽到我發出呢啲聲音嘅，係代表我覺得哇，我真係好勁！越嚟越快！哎呀，好嗱，咁我刷新唔到最高分嘅紀錄啦，俾你睇下，而家係313分。咁我再玩多黑局啦。嗱，其實我呢個影片主題可以變咗從介紹呢個遊戲咧，變去玩呢款遊戲咁樣。強烈推薦大家嚟玩嘅，同埋下面咧都係你建議你冇互聯網嘅做法，俾大家睇下。第一，關閉飛行模式；第二，開啟流動數據或 WiFi；第三，檢查你所在地區嘅網絡信號。嗱，如果大家唔想玩呢款遊戲，你就可以睇下下面呢啲方法，你做唔做到？好，咁我再玩一下，非常好玩嘅一款小遊戲，強烈建議大家去玩啦。唔好意思。我哋全神貫注唔講嘢，建議大家去玩，好好玩嘅。係喎，如果你哋咧因為我知道我有啲粉絲係同學嚟嘅，咁如果你睇咗依個影片咧，真係有去玩咧，唔該你話俾我聽，你嘅最高分紀錄係幾多分？就係因為我講嘢，所以就唔專心啦。而家真係唔講嘢啦。加油！我覺得 Google 呢個都整得唔錯嘅，其實好全神貫注嘅狀態，全神貫注，我係最勁嘅。咁點解我會玩到呢款遊戲咧？就嗰陣時我喺探仔啦，我啱啱咧仲喺 Google 嗰度，咁但係由於探仔嗰度我暫時冇 WiFi 住啦，咁然後咧所以咧我就我唔講嘢住啦，我陣間再同你慢慢分享我嘅經歷。好，咁我最後咧就係最後一次最高分嘅紀錄係382分，咁我私底下都會再玩嘅，我就唔敢重來啦。好，咁樣咧我就講一講咧，其實我覺得 Google 咧整呢款遊戲都唔錯，即係你冇 WiFi 嗰陣時真係可以玩嘅，而且唔係每個人咧都係有流動數據嘅，咁同埋咧我點解會玩呢款遊戲？就係因為嗰陣時食探仔啦，咁少，咁然後但係由於探仔冇 WiFi，咁我又冇流動數據，咁所以咧我就本身係 search 緊 Google 嘢嘅，咁然後咧我就突然間發現到，Google 佢有呢個恐龍小遊戲喎，同埋喺網上見過，撳咗一下就開啟呢個恐龍小遊戲啦。好，我哋今條影片去到呢度，中意嘅朋友可以訂閱、like 同埋分享出去，拜拜。